啊？咩魚啊？撩你嚟睇下先啊！嗱呢啲咧叫咗100條，哇！真係爆七彩啊！真係。嗱，見到震啊嗱，中唔中？撈機，黑晒啊！點啊？今日啊，陰天求風，主攻條啦 gap 啊，咩 gap 都好啊。係啊，同兩個 friend 嚟，睇下有冇料啊。啲蝦未溶啊，唔得，未溶啲蝦。去邊都大流㗎。係啊，大躉咯，屙少得啦，唔係屙到屎啊！依家喺個窿度。嗱，俾你哋睇下入邊有啲咩嗱，有啲一粒，有啲紅色啊、黃色咁樣咯。啲蝦未溶依家，嗱，碌波醬要餐粉靚，嗱，越搓去越出水，幫我加少水，求其嗱一盞咁樣轉得噶啦，扼實佢先，跟住細細嚟喺側邊轉得噶啦。嗱，咁就得噶啦已經，好搞掂。好，又係試一試鼻流位啦。咁啊，開定啲團子喺度，揾啱位咧，就車幾球落去。一個，哇！真係冇乜力啊！依家搞唔掂。盞掣試下，冇力添。啊，好啦，第一球落藍皮蝦先。哇，都係呢個位。你哋認得喎，對附近啦，冇力添隻手，開始有啲好快玩打粉啦。好啦，第一球啊嗱，即係重量個面咧，唔好俾佢推走啊，佢個底停咗喺度其實嗱，捏得實個頭腦好似，咪養爆佢咯。第一球唔好知咩環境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食咗唔喐啊，石狗。哎呀，中魚！化你嗱，咁好似唔夠深，咪炆深啲啊，冇所謂噶。好，再嚟。而家成日爆波，我都係咁，哇！水面有嘢嘅，試下青重都得，蝦仁又得，開口就係唔開口，咪同佢轉口味啊！甩咗啊！魔鬼魚啊！唔係瓜底，瓜底啊！唔係瓜底，你得爬。
手扯咗翻嚟㗎，係咩？收我扯得好穩咯，係。你大嗌啊嘛，即刻而家仆咗喺個底度，棘咗啦。我啱啱手撕咁扯咗出嚟，扯到啦。啊！你唔大嗌？大嗌都冇用啦。大嗌即刻咦？同你做咗記錄嘛？都上唔到嚟啦！我呢支鋼加呢個架。上到冇問題啊！擔零兩擔 OK 啦，呢支鋼。歌嚟嘅，你又玩我啦！一號絲轉口味先。我先開齋先啊！啊，化你啦嚇！唔係棘到你，係咪棘到你？嗱，咁咪 feel 啊，化你啊，上翻嚟啊！有嚟！哇！畫仔嚟㗎，雞泡慳年啊！啱釘。哎嗱，見唔見到震啊？哎嗱，見唔見到震啊？見唔見到震啊？收工！見唔見到震啊？啊！見唔見到震啊？啱正嗱，係嘛？見唔見到震啊？標竿頭。細條叫破龜先。啊！食兩味喎，青重加藍嘅蝦喎。好。嗱呢啲咧叫咗100條。好直播釣魚仔，玩嘢啊！中唔中？中咗啦！咩嚟嘅？咩嚟嘅蝦先？哦。咩嚟㗎？我唔知。哇！成箱啊！叫你開埋你個地方。箱未啊？哇！咩嚟㗎？大嘢喺度啊！聽講勾幾大條？細節啫嘛，包住勾突啲啲咁多。係你啦，我喺呢個位棘㗎，我自己要啊，要撈機啊，要啊，要撈機啊。撈機，我自己撈得，你唔用我知啊。
我都話係你㗎啦。嗰度。細細地，好啊，叫做細細地整個先。又係食青蟲加咩喎？青蟲加藍色蝦。係啊。哇！呢期食青蟲啊，枕住青蟲種，其他冇乜反應好似。好，青蟲 ，go go go！哇！留機，留機，哇！黑沙嚟㗎，哇！好大餅。哇！咁靚啊，40幾啊！喂，你識唔識撈㗎？喂，我自己撈唔識。唔係咁樣啊，唔係咁樣啊，唔係咁樣啊。我嚟啊，我嚟啊！我自己嚟，我自己嚟仲好。我自己嚟仲好。我自己嚟仲好，你俾我自己撈。你拎我支嚟啊！你拎我，你。唔係咁樣收啊，咁樣睇下，咁樣你拎我支，你拎我支仲好啊！啊，係啊，得靚仔，點啊？一停落嚟啊！好。40幾，炒晒粉添。好，今日好多爆晒，2溝中啊，2溝。有咩魚啊？撩你嚟睇下先啊！斬到啊！哇！多，小心啊！哇，多到咁緊要，係啊！哇！嗱，呢啲咧釣咗100條，呢條咧就我釣嘅，啲黑沙。哇！真係爆七彩啊！真係，有冇收幾條啊？100幾條。100幾條魚啊嘛，精彩啊！今日1條黑沙啊，呢條40幾啊，2條、3條。